年都攞住個花啦，影個相先啦，跟住先交俾工作人員收走佢啦。我哋行前少少，影個相先，打個卡先。上頭。好，唔該晒。好，我哋 thank you，不後一步先，同請聽傾下偈先。我話算，因為咧原來咧你上年都有嚟過我哋 Give Me Life 嘅舞台啦，咁相隔1年啦，再次企翻上嚟，呢個感覺有冇唔一樣咧？其實好唔一樣，因為我記得上一次嚟嘅時候咧，我係帶咗我上次嘅新歌，跟住今次嚟到咁熟悉嘅一個舞台啦，即係我好似隔咗1年，但係唔係好耐咁樣，好似係尋日嘅事咁樣，咁所以都好開心可以再次見到大家啦，亦都好多謝 Mirror Place 嘅邀請啦，同埋亦都好多謝所有現場觀眾嚟到，同埋好開心可以帶到我哋。同樣嘅地方，我諗支持你嘅好多都係熟悉嘅面孔，佢哋又點咧？上頭。頭先一路聽唱歌嘅時候咧，咁哇好震撼地就係我見現場觀眾好多都已經識背晒你嘅歌啦，因為大家都已經溫晒書啦，係咪？係。唱聽第一場個人演唱會想飛，係啊！冇放過係一定會幫大家問下，有冇啲咩可以透露下俾大家聽先？仲有1個禮拜就係啦。其實咧，我想講今次呢個演唱會我自己籌備得好緊湊，即係嗰個時間唔係好多啦。咁但係我都不斷排練緊，同埋我有一 part 舞其實我係非常之中意，咁所以都好多謝排舞老師 Apple 去幫我，即係不斷 train。咁我嚟緊係咯，希望俾大家一個驚喜啦，即係呢 part 舞都跳得幾熱烈下咯。原來呢排係忙住練歌之餘，仲忙住練舞喎，係都緊張係咪？非常緊張。係咁，跟住落嚟嗰條問題，我問啲冇咁緊張㗎啦，因為知道暑假你就嚟喺香港啦。咁除咗籌備演唱會，真係可能放鬆落嚟，你自己有啲咩想做咧？放鬆落嚟啊！其實我最中意躺平，我中意瞓覺嘅就都係。係咁喺香港瞓覺，始終感覺都可能冇咁一樣嘅，最舒服。即係喺香港瞓覺啦，因為我成日要做嘢，咁所以好好珍惜即係可以瞓覺嘅機會咯，真係。係啊，所以喺香港除咗呢樣嘢之外，梗係食屋企嘅即係住家飯咯。係啊，食屋企人嘅飯，我諗只要你輕鬆舒服過得開心，一班小飛象都會好開心嘅，係咪？嗱，祝你演唱會大成功啊！嗱，咁演唱會之前咧，我而家手頭上有5份啦，真係得5份嘅啫。呢份禮物好犀利啊！咁咧，因為咧係1箱禮物嚟㗎，係個寶箱嚟嘅。哇！我幫你攞住。咁啊，呢個係我嘅上飛之內先得。上頭。上頭。入邊有一張獨一無二嘅，呢個係簽咗名嘅 Polaroid 啦，即係哇！同埋有一份歌詞，同埋呢個我自己好中意用嘅 Notepad 咯。係啊，冇錯，就係上飛之內先明白，所以希望就可以將呢份勇氣送俾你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先將呢個勇氣合翻埋先，唔好泄露晒啊！嗱，我而家手頭上咧就有1份啦，咁總共咧係有5份嘅。我想麻煩我交俾綠色衫着住電話燈嘅嗰位觀眾先，因為咧佢全程啊。係啊，佢同埋佢唱嘅，佢會跟住唱。多謝你啊！你有勇氣揸住呢個燈，你有勇氣得到呢份禮物啦！好，有聽下第一聲。頭先全場唱。好嘢！哇！我見有個姐姐嗌到喉嚨叮，我都睇到綠色衫呢一位舉住飛字牌戴眼鏡嘅呢位姐姐，係啦，第2份喺佢手上啦，你都得。上頭。
咗唔知幾多度嘅尖叫聲，生嘅呢位女士。好啦，5份嘅禮物都送出晒啦。 Thank you 阿師。亦都呢啲掌聲，謝聽要着你。音樂亦都準備咗一份好精美嘅禮物，再一次多謝你。 Good song。振興！好啦，哇，真係好快就嚟到我哋今日最後一位歌手朋友上到嚟呢個台啦。